大家好啊，我係蔡老師啊。嚟緊喺農曆新年假期咧，文德狀元學習獎勵計劃2咧，將會配合我哋學校嘅關注事項，我哋會做健康生活嘅。咁今日咧，蔡老師會示範做一個健康嘅小食。呢個健康嘅小食咧就係叫做雞蛋乳酪麵包卷。咁不如等我介紹下材料先啦。材料有咧，愛嚟做好似做壽司嘅紫菜啦，有好健康、好高蛋白嘅藍莓希臘乳酪，有2隻烚雞蛋同埋全麥方包。跟住落嚟，老師就會教你點做㗎啦。好啦，材料準備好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做呢一個健康小食咯。首先咧，將半片嘅全麥方包咧擺喺隻碟度先。咁如果你屋企有一個碌就可以碌佢啦。咁而家老師冇咧，就用隻大殼咧壓平佢先。咁雖然咧雞蛋好好食喎，但係因為呢個麵包比較細啦，所以我哋咧就唔好落咁多材料。係啦，咁我哋畢少少咧就夠㗎啦。跟住咧，當然係要落呢一個咧希臘乳酪啦。咁希臘乳酪咧比一般嘅乳酪咧更有口感，蛋白質咧係高2倍嘅喎。好啦，又係啦，唔好太貪心喎。如果唔係一陣間捲埋嘅時候咧，就會漏晒出嚟啦。跟住我哋咧好溫柔咁咧，用隻手去輕輕咁咧捲一捲呢一個嘅麵包，然後我哋加紫菜，捲埋佢先。好，咁我哋加多一塊，捲埋佢先。好啦，一個美味嘅全麥麵包雞蛋希臘乳酪卷就大功告成啦，一定好好味㗎。